Hello，我係阿來啊，歡迎收睇靈異倒後鏡。你有冇試過喺一個你以為得自己一個人嘅密閉空間，但係身邊所有人嘅反應都話畀你聽，你隔籬其實坐咗個人。我試過喺我架中港貨車嘅駕駛室入面，而一切嘅開始只係因為我送遲咗一批唔應該遲到嘅貨。呢件事係發生喺小弟我身上。大約20年前，我開始揸中港車牛奶仔上路。有一日，老細安排咗我去廣州一間紙品廠度裝貨返香港。老細話：阿來，呢車係紙紮嘢嚟㗎，係拋貨，好輕㗎咋。行大口岸冇掩雞衝返嚟，就算查車都好快搞掂㗎咋。咁我梗係即刻掠反應啦。嗰排口岸大屠殺，條查車龍晚晚都排天光。但係我記得之前見過有架車棺材嘅，又係遇着查車，佢照完機隊都唔使排，就直接揸部車衝咗埋去查驗台。佢不出10分鐘就回自由返香港啦。當時企咗喺度呆等咗幾粒鐘嘅我，非常之佩服呢位師兄，佢真係藝高人膽大啊！半夜3更，成車棺材就咁得住啲查驗員嘅門口。喂，夜媽媽個人又攰，見到啲棺材一個一個咁搭起晒，每個棺材底墊住嗰塊棺材布，俾查驗台嘅風扇吹到喺你面前飄下飄下咁樣，嗰下個心都幾多幻想噶。咁查車嗰班人一見到就梗係 VIP 處理啦，送瘟神咁送走佢啊。咁我嗰晚接咗啲車貨，亦都唔好彩又遇上查車。咁我機檢完之後，查驗員就同我講：喂，司機，你個貨斗左前方有陰影要查車喎。咁當兩個姑爺一開門嘅時候，我見到佢哋嘅反應係退後咗2步，呆咗咁企定定。咁我就行埋去睇下咩環境啊。就喺嗰一眼，我車斗入面嘅燈加埋入邊5顏6色嘅紙紮品，都幾壯觀下噶。咁2條友就出聲啦：喂，師傅，下次裝貨裝好啲啦。原來啲紙紮人好整齊咁企晒喺車尾個門口，嚇親佢哋。咁佢哋就開始將啲紙紮品慢慢搬出嚟啦。入邊乜都有，有屋啊，有車啊，船啊，呢啲比較多啦。咁佢哋差唔多搬到去車頭左邊，就揾到要查嗰件貨啦。佢哋查完就話：喂，呢2件貨要扣喎，可能仲要扣埋車啊。咁我就即刻打畀老細報告情況啦。老細一聽到，佢就話啦：喂，啲車貨人哋聽晚就要用噶咯喎。咁我就話啦：喂，老細，要扣都冇計噶，又唔係我哋問題，查到有嘢係佢哋問題啊嘛。咁卒之個車貨我就真係遲咗2日先返到香港。當我去到卸貨點嘅時候，原來嗰批貨係有幾個客人訂製畀先人喺大酒店用嘅，而其中有個仲係琴晚設靈嘅，但係我就足足遲咗1日先到。喂，我都係嗰句啦，我都唔想噶嘛，又唔係我問題，我負責揸車噶咋。之後怪事就開始發生啦。一晚我好似平時咁過關返香港，我過咗邊防金手指之後，去到個更亭會有人檢查個車頭。當我就快到嘅時候，佢哋就會用支電筒射住個車頭。平時佢哋都係照1、2下，但係今次佢哋就好似照田雞咁射住我車頭唔喐喎。咁我因為畀佢直射住，我乜都睇唔到就停咗啦。好快佢哋就衝咗埋嚟拉咗我落車，其中一個就上咗我駕駛室。我問：喂，咩事啊？司機，頭先你旁邊個人呢？喂，你唔好嚇我啦，我停咗喺度都冇喐過，
你自己睇下有冇人啦，就算有，都唔會坐喺車頭度過啦。咁佢哋好仔細咁檢查完，就放咗我走啦。咁我即刻諗，唔係真係返嚟搵我啊嘛？咁過咗2日，我又係夜晚過關返香港。我去到邊防，金手指都未過。我過咗好耐，過極都冇動靜。我以為部機壞咗啦。咁我準備倒車去另外一條通道嘅時候，邊防啲人就大叫：司機停車！原來我已經被前後包圍。今次佢哋6個人，其中2個就夾住我，其他4個就喺度守個駕駛室。佢哋好仔細咁連個車底都睇埋。其中一個就走埋嚟問我啦：司機，頭先坐喺副駕個人呢？我話冇啊，就係得我一個。我哋喺監控見到你副駕有個人，佢去咗邊？你唔講好大罪啊！我就話啦，你不如睇多次個監控。我停咗喺度，副駕又冇開門又冇開窗，何來有人啊？你睇多次先啦。佢哋再反覆查過，乜嘢都揾唔到又睇唔到，咁就放咗我走啦。我由大陸關返去香港關，短短只係個3-2分鐘嘅車程，我就好似揸咗成粒鐘咁。我不停係咁諗，呢鋪真係大單啊，點搞呢？原來呢排我隔籬真係有嘢喺度，我又睇佢唔到，佢係男定女呢？我喺邊度惹返嚟呢？會唔會係上次指責嗰單嘢呢？佢係咪頭先已經落咗車呢？嗰刻我又驚又亂，我渾渾噩噩咁就過咗香港關。但係我去到測體溫個監亭，就喺停車嗰幾秒鐘，我好肯定佢仲喺我隔籬，因為就喺我停車嗰刻，測體溫個阿姐佢支探熱槍係指住我，但係佢驚嚇嘅眼神係定咗喺我乘客位嗰度。佢嘅眼神已經話咗俾我聽，佢見到我隔籬係有嘢喺度。嗰刻我嘅驚慌程度已經去到極點啊！我想即刻就喺度棄車逃跑啊！我嗰晚就咁泊咗部車喺街邊啊！我唔敢返車場啊，因為我泊車嘅車場係喺山邊，嗰度又冇人又冇燈，明知隔籬有嘢喺度，撞返車場，我真係唔夠膽啊！半夜3更，車場人影都冇隻，佢實嚟我嘢啦！我心諗，我真係俾個監生嚇死噶。咁我泊低咗部車喺街邊，就喳喳臨接部的士返屋企。我返到屋企，平時屋企2隻狗都會好開心咁擺住尾走埋嚟，但係今晚佢哋條尾係向下曲，仲要嗷嗷聲咁叫。我行到去佢哋身邊，佢哋係退後幾步，就繼續係嗷嗷聲咁叫。我留意到2隻狗嘅視線係喺我身後邊，我唔敢向後望啊！我直接就行去開門，因為嗰一刻我意識到佢真係仲跟住我。嗰一下，如果我意識再薄弱少少，我就真係跪咗喺度啊！因為我真係嚇到腳軟啦。我返到入屋，2隻狗嘅叫聲就去到出邊嘅鐵閘。我拉開咗少少窗簾，偷望出邊。佢哋係向住外面叫咗1分鐘左右就停咗啦。可能我屋企有祖先神台，門口土地，佢入唔到嚟啦。咁我等到天光，我先夠膽返去拎車啊。之後我就同老闆講咗成件事，再同佢講，不如同個客講，會唔會就係嗰次送遲咗嗰單嘢啊？咁佢哋做啲行應該要查都唔難啦。點知老闆佢就話：你傻 Q 咗啊！一講連個客都冇埋啊！咁我心諗佢咁講，我咪自己搞咯。之後我就即刻去揾咗個師傅，問到出嚟，師傅就話啦：你欠咗佢啲嘢，所以佢跟住你，一直想攞返嗰啲嘢。如果你攞唔到返出嚟，
佢一直都會跟住你，你都會好麻煩。你自己有冇做過啲咩傷天害理嘅事啊？咁我就150將件事同師傅講啦。呢件事最終問題唔係我啊，唔係我想搞出嚟噶。點解佢會跟實我啫？師傅有冇辦法搞啊？咁師傅再作法溝通咗一輪之後就話啦，嗱，你去揾返收貨嘅客，問係咪有啲係你上次遲咗送去而畀唔到嗰位先人嘅紙紮品，睇下仲喺唔喺度啦。如果仲喺度，就叫佢哋幫手燒返畀佢啦。你而家可以走噶啦，但係你最好就即刻處理咗佢，搞掂之後你再返嚟啦。我就溝通咗，你會盡快還返畀佢噶啦。於是我幾經轉折，終於揾到收貨嗰間長生店。當我去到，入面有個男人，我又將成件事解釋一次。佢聽完就問長問短，我講到牙血都出埋，佢就話冇聽過呢件事喎。正當我準備打電話想問下有冇畀錯個地址之際，有一個着住師傅衫嘅男人，佢就行咗入嚟。原來頭先嗰個唔係呢間鋪嘅人。我再同佢講咗一次，佢就話啦，其實我哋都約好咗先人嘅家屬，聽日就會化返畀呢位先人噶啦。因為家屬有啲紙紮係訂製畀先人，有先人嘅名嘅，所以一定會化返畀佢。不過當晚收唔到，梗係有啲唔好㗎啦。我哋都知唔關你嘅事，放心啦。我就安全起見話，不如你哋化完之後就通知我一下啦，等我安心啲。第二日我就收到長生店嘅通知，話已經搞掂咗啦。我就即刻上師傅度幫我做返個簡單嘅儀式，之後就再冇怪事發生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鍾意我哋頻道嘅朋友記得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，支持一下小弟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